好，今日就嚟睇下呢個單位位於旺角嘅，一入屋，哇，見到好靚幅畫喎。右邊有個鏡櫃，鞋櫃嚟嘅。左邊呢做咗半開放式廚房，好企理啊！雪櫃、洗衣機放晒呢度啦，咁啊有窗嘅。咁睇下廳，哇，巨型廳啊！飯廳、客廳，巨型啊！我都想住呢度啊！睇下景觀係點樣嘅。城市景，藍天與白雲，唔錯啊！咁啊睇下浴室先，乾濕分離，企理嘅，乾淨啊！睇下第一間房，呢間大房嚟嘅，右邊一排衣櫃，有個窗嘅側窗，咁有個主窗嘅，咁啊三邊落床絕對冇問題嘅。呢間細房，右邊係衣櫃啦，左邊係側窗。景觀係點樣嘅咧？咦，都望到朗豪坊喎，景觀都唔錯啊！呢個位開揚啊！好，介紹翻啦，呢個盤叫仁安大廈，樓齡呢52年，1974年入伙嘅。大廈呢會有2座，最高樓層25樓，合共有390個單位。呢個單位面積呢606尺，所以係巨廳大兩房。交通方面呢，步行4分鐘呢就到油麻地地鐵站，步行6分鐘呢就到旺角站。步行8至10分鐘咧，就可以到旺角東嗰邊嘅，咁其實係非常之方便啊，因為呢度係旺角核心啊。如果你話喺旺角核心有咁巨型嘅606尺兩房巨廳嘅話咧，係非常非常之少有嘅。同埋咧，呢個屋苑嘅管理非常之完善噶，而且收租回報都幾可觀噶，無論你投資定自用都非常合適。呢度係仁安大廈，有興趣話知啦，帶你去睇。